落嚟咧就係粥嘅，呢個係豬雜粥。咁咧佢哋咧就有啲配菜，呢啲都葱啊，同早幾日咧喺河源食到嗰個真係唔同嘅，嗰個乾嘅，呢個濕嘅。頭早咧呢個位又係好搶手嘅，點解咧？大家真係睇唔到啫嚇，外邊就係湖邊嚟嘅。啊，隔離嗰個葱茶。各位觀眾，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小北路啊。咁咧，今日咧就同阿爸阿媽去越秀公園食晚飯，味道粥城。咁阿爸生日今日嚇，咁啊即係同老人家食下飯都正常。不過咧就我哋通常同佢食飯咧都唔會好大張旗鼓嘅，即係請晒親戚朋友嚟。因為首先咧喺廣州親戚朋友咧其實並不多㗎，因為我都講過家庭背景啊，不必要再喺度再多講再沉氣嘅。咁啊第二個咧就係通常咧老人家唔中意去到某啲年齡咧就大張旗鼓咁擺喜酒啊、生日啊冇嘅啊。咁啊簡簡單單食個晚飯嘅啫。而家係過咗4點半啦，咁咧好多小朋友咧就放學。話説今日係一個星期五嚟嘅，咁啊都係市區人多啊嚇，但係咧都係市區咧就我哋發現近期好多地方咧啲財政錢都特別少。有咁樣一個説法咧，就係我哋見到好多新聞都係關於，譬如話巴士線路啊取消一部分啦，有好多咧我哋都喺我哋身邊嘅巴士線路啊都取消咗啊或者縮短㗎。咁啊不一一細數啦。譬如最近我哋身邊嘅咧，屋企樓下有部245嘅巴士咧，係新穗，係咪新穗啊？定係我唔記得咩牌子啦，就係總之新福利係新福利啊，嗰個唔係新福利㗎嚇，但係新福利咧全線撤出廣州市，係澳門嘅牌子嚟㗎，嗰陣好威水啊，仲要全國都好威水，唔係有澳門嘅巴士公司嚟到廣州好威水，而係可以引入非內地牌子公有嗰啲巴士咧嚟廣州啊，係一個新嘅舉措啊，及後先至會有。譬如話港鐵啊、運營深圳地鐵啦，咁呢啲事情嘅啫。但係咧，佢哋啲巴士都好得意啊，所以有時候我哋去到澳門咧，見到新福利咧，都覺得好有趣喎咁樣。咁但係而家咧唔掂，做唔掂啦，佢已經唔做啦，就還翻俾市政府咯。咁啊，市政府認為如果嗰條線路要保留嘅話，咪用一汽巴士公司去承擔咯，咁樣。又或者將啲原先冇乜人坐嘅線路縮短佢，咁樣嘅。將一啲不必要嘅公共支出減少啦，咁其實咁係正常㗎嚇，因為同人一樣咧，有時係錢多，有時係錢少，錢多食多啲，錢少食少啲，係好正常嘅，千祈唔好冇錢啊扮大富佬，咁就係㗎啦。咁啊，包括可能有啲公共支出啊，肯定係會縮減喎，好唔好？咁肯定係咁嘅啦，就正如好似香港咁啫嘛。香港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即係真係有財政盈餘咧，就慳住使，係一個好健康嘅阿財爺嚟嘅。唔行河涌呢度，行出外邊咧，係啊，呢度好曬。啲幼兒園咧，點解會咁多人啦？好願意生細路仔，唔係啊，其實咧呢個係。廣州市政府做嘅幼兒園嚟嘅，幾乎可能係最好嘅。遲啲有冇啊？唔知喎。啲必要性嘅支出以外，其他咪 cut 就 cut 咯。包括我哋見到地鐵咧，好多冇客戶俾錢嘅燈箱咧熄燈，係啊。咁真係見到有，即係客戶俾咗錢，譬如話佢係運動衫牌子咁俾咗錢，咁梗係唔熄燈嘅，告鬼你㗎嘛，係咪先？但係咧。嗰啲公益性咧熄燈，係啊！我哋取消乜嘢？哦，最明顯就一個就係年初嘅時候，我哋坐地鐵就冇咗福利咧。以前最初係搭夠15次就打6折㗎啦。公共交通工具
無論你係幾多錢都好。咁其實呢個辦法咧，惠及市民，但係咧就唔係好科學嘅。其實佢應該係按使過幾多錢啊開始打折嘅。咁有見及此咧，就終於喺今年改咗。改咗之後咧，哇！幾乎打唔到折，幾乎用唔到呢個優惠，因為要去到好高嘅金額，應該80蚊先至可以打到折咯。有一啲遠嗰啲，佢就會喺嗰啲1蚊嗰啲巴士度必。係啊，係啊。咁嗱，另外如果講有啲巴士線路大家唔知嗰個有軌電車，即係上邊有條邊嗰啲電車咧，已經係縮減，又或者係合併 cut 咗一啲線路㗎啦。好似係105冇咗，如果我冇記錯就而家問我嘅話，同埋要佢行遠啲咯，唔可以淨係行嗰幾條路咯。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好多。咁當然啦，有啲公共支出必須要嘅，譬如話醫療啊、教育啊嗰啲就唔縮減得嘅。另外仲有件事情咧，就係近期我咧經常喺返工放工嘅時候揸車發現得到㗎。真係冇以前咁塞車。我試過有一日朝頭早，星期幾我唔記得啦，就喺老城區開車喎。哇！感覺到點解咁少車嘅？因為咧好似深圳咁樣限行啊，外地車牌喺高峰時段不能進入市區。最唔好係邊個地方咧？你覺得？佛山啦。哦，佛山。即係對於佛山嚟講就最慘啦，因為佢第一佢係屬於外地車牌，粵醫其實但係好近嘅。不過咁佢攞芳村嚟緩衝啊嘛，搞到芳村好鬼塞車。我哋試過一次啦，好塞車㗎芳村，因為佢唔限行㗎嘛，佢唔限行得㗎，限行咁啊，搞到所有佛山嘅車去晒芳村，又或者喺芳村，即係譬如話學董嗰邊咧，哇！朝頭早好恐怖㗎，塞車塞到，係原先都已經塞車㗎啦，再塞下。反而啊，有時朝頭早開車，譬如話面前呢條路咁啊，小北路啊，唔塞車㗎。嗰陣市中心。係啊，唔塞車㗎，咁有趣㗎。去到即使係康王路啦嚇，我講朝頭早都係，即係陳家祠嗰條路咧，又唔塞車。平時打交咁啊，限行嘅話咧，對於朝頭早交通舒緩係好啲，傍晚就冇咁好咯。嗱，啲小朋友放學咧，因為天氣凍啊，所以咧佢哋叫啲家長攞啲被過嚟冚咯，咁又或者咧有啲咧係啲被啊預先擺咗學校㗎，咁擺咗學校之後咧就而家要攞翻去啦，洗乾淨，下星期要用㗎咯喎，咁樣咯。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叫小北路，咁好多廣州人喺度住咗好多年。我咧以前讀初中嘅時候啊，放學啊都係會經過呢條路㗎。咁坐巴士嗰陣係好塞車嘅。咁你係時勢易啦，梗係有好多鋪頭又消失咗，又出現翻。呢一間咧係我從嗰陣11歲坐巴士到依家一路都仲喺度嘅呢間。咁至於呢個咧就梗係冇啦嚇，就不是嘅。咁再嚟仲有呢個咧叫做北苑酒家咧，就梗係開咗好多年㗎啦。呢個係好細個阿叔都帶嚟食過飯㗎啦。先至有。係啊，佢呢個比較有趣就係星期6日先至有得飲茶食飯咯，就係呢個啦。招聘人才3700咋。北苑都係3700到3700。係啊，都係3700至到3800啊。知客都係4000咋。咁啊，幸運樓高工資啊！幸運樓好辛苦啊，做得。你睇下而家燈都熄齊嘅，梗係啦，咁舒服，係嘛？唔係啊，得閒啊。得閒啊！你睇下佢幸運樓做到你夠為止啊！幸運樓做得係咪？啊，呢啲咧國企嚟嘅，工資梗係平啲，咁啊冇咁辛苦咯，係咪？啊，包括等陣我哋去嗰度就唔係國企嚟㗎啦，咁啊，梗係做到你啲員工炸乾炸淨啦，係嘛？通常咧，我哋即係香港其實好少呢一樣嘢會見得到嘅，因為我哋廣州咧仲係可能會有啲國企啊咁，有啲都做得好好嚇，有啲係信心保證，即係或者係市政府出錢啊咁。香港就好少呢一種嘅，即係最多係政府補貼翻私營機構嘅啫。咁啊，外國就相信更少嘅。
咧，我哋去到北京路啊，咁啊係要坐巴士翻屋企咁咧，其實就會經過呢度嘅。咁啊呢度咧以前啊交通係極為繁忙，因為中間有個花圈啊嘛，咁啊唔拆得喎。咁啊要兜嗰個花圈咧，而家啲車經過嗰就係一個花圈嚟嘅。喺呢個位置。差唔多啦，差唔多啦。係啊，一個圈咁噶嘛。咁啊後來咧就真係唔掂啊！啲交通即係越嚟越繁忙，嗰陣仲要冇咁多電雞啫。啊啲車又未開得咁快咧。咁啊後尾係拆咗佢咧，反而咧交通就好咗啦。咁啊慢慢做多啲做好啲啦個馬路咧。我哋而家咧就經過越秀公園呢個叫呢個門啊，呢個叫應該係東門嚟嘅嚇。我哋入去食晚飯嘅，係收工時段的廣州了。咁啊越秀公園咧，如果去到大時大節啦，譬如話過年啊，又或者係國慶節啊、中秋節咧，咁佢係會有燈飾睇㗎。應該係中秋節啲燈飾最靚。呢度仲有個飲奶茶嘅地方添喎，同好多公立嘅公園一樣啊嚇，全部都係免費嘅。呢個公園係大概估到個方位咁啊，行過去就得㗎。因為要穿過整個越秀公園。行幾耐嘅都？係啊，行幾耐㗎？慢慢行咯。而家5點鐘都未夠，爭少少。哇！噴晒水咁幾靚。以前咧燈展啊都會賣飛嘅呢度，咁後來就唔使賣飛啦。我仲20蚊係啊，因為我姑丈咧佢有個唔知堂哥定係咩咧，係喺呢度看門口嘅，咁咧就可以攞到啲內部票咯。不過咧都係要搶㗎，即係唔係話唔使錢咁，冇咁樣㗎嚇。好靚啊！咁而家唔使錢就更好啦。係啦，呢啲其實就係我哋廣州市民嘅福利啊，唔似珠海咁好。珠海1蚊巴士坐，咁啊各睇各啦。1蚊巴士，而且佢有啲線好長嘅喎，坐2個半鐘頭都係1蚊。放學咁啊啲爸爸媽媽啊帶啲小朋友嚟越秀公園行下啦。好多嘢咧以前要收錢，而家唔使收錢。以前咧亦都係空氣好差嘅，呢10年8年啊，空氣越嚟越好咯。我仲好記得大學同學嗰陣應該係2000年到99年左右啦嚇。咁咧就帶佢哋嚟廣州，佢哋咧就住喺白雲山腳嘅，讀大學嗰陣。咁咧有好多同學咧嚟自可能會係東莞啊、珠海啊，甚至可能係佛山添啊。咁啊嗰陣交通冇咁便利啊，佢哋冇咁頻密可以嚟得到廣州。嚟到廣州喎，咁啊梗係叫我哋廣州本地人帶佢周圍行下啦。咁我第一件事咧就帶佢行先頭我哋經過嘅小北路。我好記得當時嗰個珠海嗰個係隔離房嘅同學嚟㗎，珠海嘅同學叫咩名我都記得嘅，叫秋明，但我唔記得人哋姓咩咯。佢話廣州咁㗎，嗰啲空氣煙塵滾滾，好恐怖嘅。咁啊時至今日咧，就空氣真係宜居咗好多。冇晒啲公園。係啦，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即係一個尾氣排放啊，因為嗰啲改用電動車啦，其實早幾年都仲好差嘅空氣。喺條路度行緊嘅時候咧，係好熱㗎，我好怕，因為我好怕熱嘅嚇。咁啊而家咧就好咗好多。第二件事咧就係啲工業搬走晒啊！咁我講過好多次，啲工業大墮嗰啲搬走晒，全部同我咁啊換嚟嘅好處咧就係空氣真係好咗好多。咁但係換嚟嘅壞處咧就係越嚟越窮。發現咧嗱，我哋去個河源啦嚇，工業少嗰啲城市咧，啲經濟咧都幾頭痕。但係咁喎，河源咧人氣又唔旺啦，但係空氣就真係好啦，冇辦法挑剔得到，係咪？因為我哋去過咁多個城市啦，廣州3級財政。呢個仲有一個因素就係我哋廣州人嗰啲財政嘅錢係要養好多叔伯兄弟啊嘛要將啲錢交過去養可能一啲我唔知有邊咧，譬如清遠啊咁，甚至乎咧仲要交俾外省添嘅。成都都要養嘅。係啊，成都都係要靠我哋養啊嘛，真係好笑。咁有錢喎你話窮咁啊，衡陽咁好窮啊我咁俾啲錢嚟養下咁講痛。成都可以養衡陽㗎，係咯，點解會成都唔養衡陽咧？咁點解要喺廣東嚟抽？係啊，之前都講過貴州。好啦，獨立啊！係啊，貴州就成個廣東省養起，成個廣州養起佢一個省咁啊，據說係。
唔誇張哇！如果佢啲錢留翻俾自己用，唔知幾富貴啊嚇！即係堪比咪啊，死慳死抵咯，自己係啊，嗰幾蚊地鐵都要慳咯，堪比新加坡咁啊！冇錢着咯。係啊，遲啲咧就會好似一啲外省城市咁咧，地鐵開始就停運一啲線路咯，冇人啊咁或者減少支出咯。工具嚟㗎嘛，你係政府㗎嘛。好啦，唔好講呢個話題啦嚇，要有得飲飲食食吃喝玩樂，大家開心就得。其實我哋廣州人唔係好在意呢啲嘅咋，因為唔點解唔在意咧？一個原因，第一我哋係比較早有錢㗎。即係喺全國裏邊好多地方都好死窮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已經係幾有錢咧。點解會咁咧？第一就自己啲人勤力啦，第二咧就不得不提，其實真係因為香港呢個因素㗎咋嚇，係因為我哋同香港嘅關係即係可能係比較密切啊，各種原因啊，翻到嚟投資啊，同埋仲有一個因為我哋係省會嚇，咁啊南方一個大嘅省會近香港或澳門嘅話咧，真係有好多投資係第一時間翻到嚟廣州。舉個例子，大家可能好虛無縹緲，廣州好多靚嘅酒店其實都係香港商人投資喺呢度嘅，係咪？咁就明啦。包括甚至乎我先頭所講嘅巴士線路啦，又或者咧曾經一段時間應該係大概我大畢業之後咧，咁啊廣州國內嗰啲交通真係好差㗎，咁巴士都冇嘅，咁點辦咧？就香港咧就贈送啊，佢唔要喎直頭，一個熱狗啊！大家香港觀眾應該知咩叫熱狗啦嚇，嗰啲巴士咁啊送翻嚟廣州俾廣州用，咁啊解決咗一啲燃眉之急，咁啊慢慢作為一個過渡咁樣咯嗬。咁而家咧其實廣州都係有雙層巴士，但係用得唔多咯嗬。咁但係就起碼嗰陣係用過，因為我試過帶我堂細佬去坐啦，來自香港嘅。跟住佢，哎呀，竟然喺度可以見翻呢部車，好感動啊！咁係啊，咁啊，我哋廣州人唔在意嘅，但係咧對一樣嘢就好在意嘅就係食啦，啊，同埋吃喝玩樂，其實最主要就係其中一個食就係最緊要嘅，有貓玩啊，同貓咪玩下咁咪得啦。嗰啲貓條俾人食晒啦，俾隻貓食晒上次。公園嗰啲冇到一半咋，已經嗰啲貓咪都係絕咗育㗎，係嘛？越秀公園會好啲嘅，有啲公園冇咁好。有啲人毒死啲貓啫。越秀公園好啲，有幾個公園都幾好嘅，天河公園又係。人毒咧，真係冇得改嗰啲。冇錯。一個越秀山，就係白雲山。我哋個聽日去白雲山，聽朝好唔好？我唔睬你。佢話唔行，以前佢好中意行山嘅喎，以前係行山啊，白雲山啊咁。而家佢又唔中意行山。幾大啊？好。喵！隻怕醜啊！呢隻要匿埋咯。呢隻又係絕咗育。絕咗育先得㗎嘛。耳仔嗰度冇咗一邊㗎。幾好啊！即係俾啲貓可以喺公園入邊，都叫做有一個生存。不過喺廣州就冇問題嘅，但係我知道喺香港係唔得㗎啦。咁啊，每個地方法律都唔同㗎嚇。有一隻啦，喺度瞓緊覺咯。係啊，佢個地盤嚟嘅，呢個係你要嘈醒人，睇下，一啲反應都冇。佢係有安全感，佢先夠膽喺度啫嘛。如果佢係冇安全感嘅話，你掂佢就跳咗去啦。因為有人餵佢，同埋佢應該係喺呢個公園算比較有安全感。所以就可以俾摸。呢隻餵食嘅。荔灣湖就冇咁有安全感。係啦，係啦。白雲山都好嘅。呢度絕咗育啦，佢呢度。耳仔。剪咗佢。剪咗佢。咪先你又整一次，見啲貓都咁肥，好多愛心嗰啲人餵嘅。就公園呢度咧，咁啊啲設施都好好嘅。譬如話面前呢個，大家估唔到係咩建築物啊？應該都估到嘅，大家咁醒目。係啦，係洗手間嚟嘅，好乾淨啊，係啊。係，以前呢度係電視塔嚟嘅，唔係呢個位置，再往前行，近環市路嗰邊，好似行呢邊嘅喎，係嘛？
哦，金印遊樂場而家仲有開緊喎，玩得嘅喎，玩唔玩啦？好似我哋咁上下年紀嘅，應該都嚟過呢個遊樂場。冇嚟過嗰個啊怪啦。因為嗰陣以前啲旅遊啊，肯定學校啊，小學啊、初中啊旅遊，尤其係小學，因為以前冇有錢租唔到大巴噶嘛。唔係租到大巴都係嚟呢度㗎。嚇，租到大巴就唔使租大巴嚟呢度嘅。咁啊係啊，我哋嗰時喺呢哦度，係你遠啲。不過我哋咧就因為喺越秀公園附近返學就行過嚟嘅啫。我仲記得唔知邊個山坡喺上邊碌落嚟。冇嘅係嚇！你哋冇荔灣湖？太遠啦，因為太遠。有冇搞錯？我哋都係嚟呢度嘅多嘅，小學嘅啫。喺上邊唔知邊個山坡碌落嚟啊，老師喺度看住咁樣，話啊真係好開心啊，玩得咁咯。係。越秀山一係就係荔灣湖。阿爸阿媽有俾錢，咪玩下啲機動遊戲咯。嗰陣喺大咗之後，有去流化湖公園，我知道係小學嘅，好高年班㗎啦。流化湖公園，我仲記得裏邊係一個舞廳嘅。咁啊，我哋咧仲去個舞廳度坐添。係啊，不過因為老師帶住冇所謂，而且個年代就冇乜古靈精怪嘢。荔灣湖佢近啲。越秀公園咧就遠啲。係咪都會嚟㗎嘛？嗯，而家就走去長隆咯。係啊，甚至乎阿爸阿媽會帶迪士尼咯，啊仲唔係香港嘅迪士尼咯，日本嘅迪士尼咯，啊幸福好多。呢啲斷翅嘅。我哋年代嗰時嘅一個坦克車都仲喺度，擺咗喺度好多年啊！我哋讀小學嗰陣已經喺度。喺度上邊擒上去玩咯，擒入去咯，係啊，係喺度㗎啦，而家仲喺度，而家都仲喺度，而家都仲喺小朋友喺度玩咯，啊，仲係咁捐落去咯。有大炮啦，呢啲都係已經退咗役㗎啦，而且飛機啦，呢啲好明顯就開唔喐㗎啦。呢架我反而冇咩印象。呢架好似係後期擺嚟嘅，係坦克係好深印象。我喺度講緊我哋去過邊度旅遊。唔係我哋，係我。係佢還佢，我還我，係唔識嘅。我哋細個。呢代人啊，80後啊。南湖去過南湖遊樂園，已經執咗，好似改過另外一個東方樂園。東方樂園執咗啦。係啦，東方樂園係啊，東方樂園又係一個點嚟㗎。同埋咧就咁嘅，因為試過有一次咧，我老豆咧就踩單車搭我去東方樂園玩，咁啊機動遊戲又冇乜點玩啊，食咗個雞髀飯。因為我老豆做嘢好得意嘅，佢一唔得閒嗰陣咧就半個月唔見人啦嚇，一得閒嗰陣咧就遊手好閒喺條街度唔知做咩，因為佢做嘢嘅地方好近我讀初中嘅地方，我試過數次咧咁啊，去北京路行下先咁樣樣啦，中午嗰陣咁啊見到佢咧又遇到佢啊，好有趣啊！唉，真係哇！呢度仲可以玩呢個健身添喎，土炮。哦，拉呢個，哇！就到鎮海樓同埋四方炮台遺址，其實四方炮台遺址我係點都揾唔到㗎。鎮海樓就梗係去過啦。哇！行完呢度就唔會飽啦。係啊，你都消化晒。消化，哇！嗰度仲做緊基建，斬緊樹。到呢度仲有便利店，不過未開門嘅，搞緊裝修中。依個中山紀念碑好似唔喺度，係咪？咪就你話中山紀念碑啦，你話喺對面望過嚟，就係呢個啦。跟住依個要嚟啦，鎮海樓要嚟啊！我哋今日唔去啦，因為驚遲咗。先頭我哋就喺呢一度。如果夏天開嚟呢度，呢度游水好啊。呢度。我就喺度學識游水啊。係啦，我哋而家今日去嘅係邊個地方咧？就係大概係北門啊。呢度。係呢度啊，足食。我哋要走嚟呢度食飯。如果你哋嚟呢個餐廳咧，你就唔好喺小北路落車。係啊，我哋就兜遠咗行下。喺越秀公園落車。越秀公園地鐵站。係，我哋就喺呢度。唔係，我哋唔喺。嗱，越秀公園地鐵站咪就係呢度啦。係，如果喺呢度落車，咁你嚟呢度，咁你往呢個方向行。好易揾嘅，等陣我哋都會再同大家講多次。小北好鬼遠㗎。要喺呢度見到個電視塔啦。而家叫小蠻腰啦，就係唔係呢度啦？唔係呢度嚟㗎，廣州嘅廣州塔。呢一個啦，廣州電視塔。但係問題係，我哋上過去小學。問題係佢叫電視塔，難道仲電視攞佢發信號嘅咩？有發信號嘅咩？電視台都
係咪都差唔多咩啦嚇？嗰個叫做廣州競賽台，咁啊結束咗佢嘅信號啦，就合併咗，但係就換成係 4K 廣州電視台嘅。咁所以叫電視塔。其實廣州塔都冇再話就宣傳自己係電視塔㗎啦。另外咧，廣州啲山咧就冇好似喺香港咁嘅，你去到好遠咧都會冇信號。香港係有可能㗎嚇。你係真係山。係啦，嗰啲真係好遠，係真係冇信號。廣州咧大多數咧都係會有手提電話信號，即使係白雲山咧，都你想揾到個冇信號嘅地方都唔容易，就係咁啊！越秀公園更加冇可能冇信號嘅啊，所以咧就揸住手提電話一路行一路睇就得㗎啦。咁我哋咧就去呢個味道粥城。咧係專門有個地方貓飯堂嘅嚇，嗰度就係貓飯堂，隻貓就看住佢個飯堂，有水有貓糧，所以啲模式係靚嘅，係呢隻肥啲咯，你睇佢肥唔肥？個鼻就污糟啲咯。荔灣湖做得比較差，真係。荔灣湖啊，你都包唔到，咁你點包？呢邊見到車來車往，聽到車來車往，就講明已經差唔多到我哋食飯嘅地方啦。大家記住啊，千祈唔好似我哋咁樣行過嚟餐廳，係行多好多路嘅。我哋一來又識路，二來又識得睇晒電話，咁啊所以先至咁行嘅啫。面前就係我哋食飯嘅地方，味道粥城。以前咧就係叫做雍雅山房，咁啊再往前推咧，其實就係我阿七叔結婚嘅地方。如果冇記錯咧，叫聽雨軒，就喺呢度擺佢嘅喜酒嘅。錯，就係呢度啦。粥城班除咗我阿爸媽、我女、我老婆我之外咧，仲有我舅父都會一齊嚟。呢天你坐戶外都好喎，但係會唔會太暗咧？呢度環境非常好，又有水池睇啦，又有燈籠啦。咁啊，佢呢度又有燒烤啦，又有粵菜啦，好多嘢食嘅。個旅遊開心。個老豆又過癮啦，既可以選擇室內咧，又可以選擇戶外。咗嚟餐廳啦，咁啊呢度係環境幾好嘅，咁但係咧呢個優點之下咧，就會導致另外一個少少問題。就係因為始終咧佢個廳啊分得比較開嘅，所以啲侍應姐姐咧可能會冇咁及時服務啊，要理解就得㗎啦。黑椒醬生焗火箭魷魚，哇！呢個辣到曉飛。西洋菜燉陳腎，食粥嘅我哋唔會食呢個。石螺炆馬缸鵝，188蚊半隻。講得粥城，梗係嚟食粥啦。呢度咧豬雜粥係唔錯嘅，紅棗豬腰粥勁啊，蟲草菌雞粥、花蟹粥、蝦粥，咁啊有分中鍋同埋大鍋，人多咁咪大鍋啦，人少細鍋。咁佢啲粥係可以講係必食㗎，有好多唔同種嘅豬潤粥啦、菜心肉片粥啦、淮山雞粥啦、魚滑粥啦。又或者哇，瑤柱走地雞粥68蚊一鍋，泥鯭粥幾多？柴魚花生粥、蝦蟹粥、瑤柱白果粥仲平啊，38蚊。菜乾燒骨粥幾多？艇仔粥呢個係狀元及第粥，哇！數到數唔晒。後邊仲有魚蓉粥啊、花鱔粥啊，各種。之外仲有蒸鮑魚，啲特價嘅咖喱大蝦58蚊一例。啊，仲有呢個山泉水豆腐花嗱，唔知今日食唔食啊嚇？因為咧今日唔食豆腐嘅嚇，因為如果唔係咧，其實幾好嘅。今日唔食豆腐嚇，講清楚先。
咁啊仲可以揀唔同嘅材料擺落去啦，你中意點樣拼都得啊！花蟹拼牛肉片咁啊隨便你啦嚇。嗰啲米又用得好，後邊仲有好多喎。呢啲係哇呢個勁喎！意式青醬沙河粉、楊枝甘露沙河粉，即係咩意思咧？佢啲河粉裏邊擺咗意式青醬，係啊！佢哋嗰啲河粉都好靚㗎。我覺得河粉係應該要食嘅。仲有呢個得意嘅鮮雜果沙河粉，哇！呢個係手撕雞撈沙河粉，呢個好食。呢個好食，又或者呢個，我認為呢兩個係要食嘅。嗰啲河粉就係咁樣手工做出嚟嘅咯。又或者炒牛河，要一個乜嘢好啊？蝦餃肚魚嚟啦！呢個係煲嚟嘅，煲仔菜咖喱，呢個特價嚟嘅。個女話想食下咖喱，佢又有蝦，咁啊呢個開心啊嚇，勁啊！嗰個就係甜點，呢個咧係芒果椰汁糕，係啦，咁啊一打嘅，好彩叫一打，我都驚一打會多，原來咁細粒嘅啫喎。如果係半打，好寒酸啊，好寒酸一打啦嚇，係啊，叫咗嗰個豬雜粥，我哋又叫咗一個伊麵咁嘅，咁啊仲有雞啊等等就有嘢食嘅啦。落嚟咧就係粥嘅，呢個係豬雜粥，咁咧佢哋咧就有啲配菜，呢啲都葱啊落埋落去啦嚇。係叫咗個細啊，呢個係細嚟嘅應該係嘛？細份，冇所謂啦。嚟到呢度咧，夜晚就多客人嘅。咁佢哋咧點解要夜晚黑嚟咧？有個北蠻粥帶同大家慢慢講咧。嗱呢度咧就宵夜出名嘅，咁咧就嗰啲豬雜啊，夜晚黑先至靚送到過嚟，所以咧就夜晚特別多人，有瘦肉啦，有我不得瘦比較多啊。有粉腸，有豬潤啊，豬腰，呢個係粉腸，凍冰冰食碗粥，尤其呢幾日天氣轉凍，啲粥係特別綿嘅，你試下啲粥好綿嘅，呢啲油炸鬼啊，都唔知算唔算油炸鬼，薄脆，尤其咧佢攞個煲咁樣熱住啊，咁啊更加保溫咯。粥嗰啲顏色咧幾深色，因為始終豬雜啊擺咗落去，係啊真係好熱啊！我講極都未敢食，終於揾到個腸啦。碗咧係呢種冇咁切深嘅，即係闊口啲嘅，咁啊食起身咧就食粥就最啱嘅。落嚟啊！食完粥就試下個蝦啦我。咖喱蝦，有薯仔咧，咖喱啲色水都幾靚嘅，蝦就唔算太大咧，始終都係特價㗎嚇。咁啊冇叫白飯，要唔要叫個白飯中和一下咧？可以㗎，啲色水幾靚。咁同埋啱先咧上到嚟嘅時候咧，見到都有嗰啲辣油嘅。試下個薯仔，個薯仔係有炸過下嘅，即係個表皮咧係有少少燶咗嗰種嘅。但係咧我唔係好中意佢個薯仔切到咁大粒，因為咧太大粒咧唔入味，同埋咧可以再煎得燶啲咁啊原味啊。但係咧個咖喱好好味，好好味，但係有奶香味，又有咖喱嗰啲香味、辛辣味，個蝦都唔錯，幾新鮮，唔好見佢係唔係白灼住上嘅嚇。呢個蝦，你哋點樣食咖喱蝦啊？成隻抌落口定係剝殼嘅？咖喱蝦咧，其實咧應該開埋邊會好啲嘅，因為可能佢啲沙蝦嚟嘅細隻嗰度開唔到邊，咁咪攞牙咬佢殼佢咯。一路咬咧一路吮啲咖喱汁其實好嘅，
啊。不過特價菜就唔好要求咁多，其實咧應該係俾隻大蝦，然之後咧就開邊嗰種啦，或者有少少茄汁煎過下咁樣又得。哦，仲有呢個，仲有呢個雞喎，咁樣嘅喎，五指毛肚，同我哋早幾日喺河源食嗰個有少少不一樣嘅嚇。佢係水晶雞啊，隔水蒸嘅，幾大份。依家咧等緊個白飯嚟送呢個咖喱，好食嘅。落嚟試下呢個，老婆又話試過，據聞唔錯。燒蝦係嘛？部長咧就話係新鮮蝦，但係咧就燒到好似蝦乾咁嘅啊！咁咧就因為專程走過嚟問啊，會唔會怕太乾㗎咁？個女話誒都試下啦咁咧真係燒到乾嘅。咁佢外邊係有少少鹽嘅，即係鹽焗蝦。如果嗰個變牛腩啊好啲嘅，咖喱。嗰啲野生蝦啊？唔係啊，嗰啲沙蝦嚟嘅，但係咁嘅做法係幾有趣。接落嚟試嚿雞咧，既然都咁啱嚟到面前，呢個一睇知係我嘅。同早幾日咧喺河源食到嗰個真係唔同嘅，嗰個乾嘅，呢個係濕嘅。食嚟啊！嗰個蝦攞嚟送白粥好。佢有少少鹹味喺個面嘅，啱，完全唔同兩種食法喎。呢個水晶雞，啲肉咧就多汁啲，都有雞味，有嘅，面都嚟埋啦。咁啊，試下佢啦，伊麵啊，哇，配咖喱非常好啊。咁啊，仲有條菜添。坐咗呢邊啫，如果坐嗰邊嘅話咧，嗰啲有少少似卡座台咧，咁就好局促噶啦。呢張台咧都差唔多擺滿啦，亦都嚟埋啦。長壽麵已經食過一輪啦，菜就不講了啊。個粥我係幾滿意嘅，雞都可以，呢個未食。不過咧就善哥哥真係幾忙啊，叫佢攞個白飯，唔知係忙緊第二樣嘢啊，還是點啊，都係冇嚟到，所以咧用個伊麵嚟撈咖喱，唔緊要啊！廣東人咩都食得嘅。其實佢哋而家服務態度咧，比以前已經好咗啦。疫情嗰陣我哋嚟過咧，因為有個大問題咧，就係佢餐廳太大啦，冇辦法嘅。伊麵都唔錯，食落都幾煙韌彈牙，個汁鹹咗啲啲咁多，但係其實係接受到範圍裏邊嘅。配埋咖喱，妙不生輝。試下個魚啊！呢個魚咧就蒸咗好耐啦，呢個桂花魚嚟嘅，都幾大條喎，有啲魚咁樣先得㗎嘛。而家咧就喺度同阿舅父匯報緊我哋呢排去過邊度玩啊，食嗰啲咩咯。最精彩就係湖南咯，同埋推薦緊去河源有咩食啦。廣州有家嚟有乜㗎？於啊，再不換一碗粥啊嚇！呢個係爭啲走寶呢件豬潤，哇！呢啲豬潤係厚切嘅，好勁啊！就浸喺啲粥裏邊耐咗少少啊，不過唔緊要嘅。一樣係咁爽。舅父教啊，將隻蝦抌落去，鹹味滲落啲粥度，蝦粥咁啊！最後咧試埋呢個已經飽喎，中間芒果冇想象中多，但係椰汁咧就比想象中多嘅。梗有嘢啦，好凍嘅，幾好幾過癮，夠芒果味。反而椰汁味唔會單係785蚊，咁咧用美團啊，仲可以平多20蚊到啦嚇。啱先埋單嗰個姐姐就操作好啦，都幾開心嘅食得。同埋咧，其實我哋都大部分都食得晒嘅，咁少量要打包咯，雞同埋魚要打包，少量蝦得。個粥係最受歡迎嘅，清晒。包括呢個都係個女食晒啦嚇，幾好嘅，食得咁乾淨，即係講明係唔錯嘅。
同埋咧，我哋另外再叫咗3、5白飯㗎啦已經。呢個環境都唔錯，同埋咧佢哋專門安排一個服務員姐姐喺呢個廳咧照顧呢幾台客，所以咧就唔會話有話照顧唔到啊咁嗰啲嘢。呢一點係好過之前嘅，就係咁嘅情景啦。咁你到再夜啲咧，咪喺呢度坐住咁樣食宵夜啦。咁啊，又好似阿舅父咁樣出嚟食翻支煙仔咁樣啊，其實戶外舒服㗎嚇。又或者坐喺呢度睇住燒烤咁嘅又得喎。早知要個生蠔啦嚇。燒烤嗰啲係，真係走寶啲。朝頭早咧，呢個位又係好搶手啊！點解咧？大家就係睇唔到啫嚇，外邊就係湖邊嚟嘅。啊，隔離嗰個沖茶。呢個唔係洗手池嘅，沖茶嘅。我坐住喺度對住個湖飲茶。飲茶啊！呢個位搶手啊！其實食咩都已經唔係好重要。食嘢反而唔重要，有時環境都好緊要。最緊要係飲啖茶，食個包，望住個湖咁就得㗎啦。呢度就係煲粥嘅，同埋再前少少應該係嗰個位置係做腸粉嘅，河粉啊。呢個係唔好意思搞錯，呢個唔係整河粉，係呢度先係整河粉。不過已經收咗工啦。見過整過一次啊，師傅喺裏邊咁樣對住咁樣擺喺個燒機嗰度咁樣整咯。燕窩又或者哇呢個環境好喎，夜晚黑如果食宵夜呢邊仲正喎，幾舒服坐喺度。尤其咧呢幾日啲天氣咧熱又唔熱，凍又唔會好凍，非常之好。又夠一定係私密性啦，坐住喺度慢慢食。哇！我哋咁多餸啊，冇擺喺度咁樣搞唔掂噶嘛。仲正呢個係自己煲粥啊，擺啲貝落去咁樣，整個油炸鬼，又識食喎。呢個位咪好咯。跟住仲有個噴水池，早知啱先坐嚟呢度啦，仲有房間嘅呢個。因為佢最衰咧，戶外嗰啲台比較細。係細張先後咁樣都好擺得好吃力啦。10人台好啲。坐嗰張就最靚。張咧就係老闆請伙計食飯，就呢張好啦。位置仲可以隱約見到廣州塔添。咧廣州塔啊喂，係咪廣州塔？嗰個係舊電視台嚟嘅，個女話我係傻嘅。哦，呢度咁樣行得翻出去越秀公園，係。越秀公園嗰邊嚟，哇！嗰啲燈飾喎。哦。喺度搞緊。真係好隱蔽啊嚇！咁啊行翻出嚟嗰啲，見到呢啲燈飾。你咧先留去洗手間發現一個問題，其實以前咧呢度可以兜過越秀公園嘅。咁啊，依家咧嗰條路啊，因為整農曆新年嘅燈飾啊，變成咗一個工場，咁就唔入得去。因為佢工場啊。哦，呢度咪過得啦。嗱，呢度揾到入翻公園嗰個入口啦。嗱，點解我哋係都要行翻公園咧？有個原因咧，就係我哋會穿過公園去翻地鐵站嘅。咁你話行外邊得唔得都得。其實要打車咧，行外邊方便得多，方便9000幾倍嘅。咁我阿爸阿媽咧同阿舅父咧就打車翻咗去啦。我哋周圍行下公園，再翻屋企。我哋坐地鐵，先後遇到一家3口新西蘭翻嚟。好後生嘅觀眾，好後生，應該算係我第2後生嘅觀眾啦嚇。成家人一齊，好後生嘅。佢係廣州人嚟嘅，帶小朋友翻嚟呢度食飯。識食。我知道佢廣州。係啊。因為其實係聽得出嘅，無論你去到邊度，除非你喺廣州逗留時間係好短嚇，只要你譬如話好似咧我表弟咁啊嚇，即係阿家俊啊，咁嘅年紀佢係初3畢業就去咗多倫多啦，嗰啲口音咧就改唔到鄉音啊，係我哋自己人分得到嘅咯。一聽我無論你可能係去紐約啊、加拿大啊、澳洲啊，甚至乎更遠，只要你一講翻廣州話，係啊，我哋係會叫廣州話，我哋係以前係啊，唔係會叫粵語啊、廣東話唔係咁嘅，我哋係會叫廣州話。90年代係啦，2000年先至出現呢個，先至叫廣東話開始，跟住後尾嘅粵語，咁啊到而家你要廣府話。其實最正確係叫廣係最正確，個範圍最大。馬來西亞就係叫我哋呢種話叫廣府話。係啦，
包括我哋第一次去到泰國，有個老婆婆，我哋喺個酒店門口有個老婆婆賣唔知賣麵定賣咩，咁佢識講廣東話嘅喎。咁然之後，因為我哋睇得出佢係華人啊，佢話：哦，你哋廣府嚟㗎，咁樣嚇，佢係唔會叫廣州嚟嘅，咁咯嚇。咁我開始即係知道呢個字，哦，原來人哋都會用呢個字嘅喎。係啊，以前阿陳陽都係講㗎，都係叫廣府話啊，就係一種比較舊嘅叫法。廣府嗱，廣州咧就算係即係好老實講啊，而家經濟真係不怎麼樣啊，係唔係一個高峰期？嗰啲燈照開㗎，唔會話慳住呢啲咪格局咯。有啲錢該慳，有啲錢唔該慳，呢啲錢唔該慳嘅。仙樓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喺呢個位置落嚟嘅。啊，不過如果喺呢度落嚟咧，就見唔到嗰位觀眾咯。喺呢度落嚟嘅，以前我一落嚟咧就會嗱又見到隻貓啦嚇，好多貓嘅，呢度仲有個風行牛奶咯。好多貓㗎，肥貓，肥嘅，打人嘅，哎呦！頭咧我仲喺度講緊話越秀公園夜晚冇人啊，老婆真係更正我都覺得我當時我覺得我講嘅都係啱嘅，咁但係咧而家覺得應該係錯嘅啫，一樣有人喺度健身，呢個係看住個鋪頭㗎，喵，佢係店長嚟㗎，雪糕店嘅店長。呢個係肯俾人摸嘅，哇！係咯，好有型，摸下佢下巴，佢中意人哋摸下巴嘅，但係有啲怕醜咯。嗱呢度又有一隻啦，哦真係多，有隻白色嘅呢度，會跟住人嘅。呢隻咧就有啲唔耐煩啦，想走啦，又霸翻佢個位，佢揾翻佢嘅朋友啊！嗱，佢嘅朋友走咗去嗰度啊，白色㗎，嗱呢度又先留嗰隻啊，幾多貓咪？係啊，白色㗎，貓蟲啊！唔友好嘅啲貓係大燈籠，明顯係呢條係蛇定龍啊？呢條係蛇啊，龍啊，我都唔知啊！我講錯，唔好笑我。再嚟鏡頭呢面前咁黑，大家唔知係咩？以前細個嘅時候咧，喺度劃艇仔啊！你有冇劃過艇仔啊？未有啊，冇啊！只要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呢條路好型嘅，地下有紅色嘅。咁啊外邊咧就叫解放北路，咁啊沿住個湖邊，呢度應該叫北秀湖嚟嘅嚇。一路行，咁啊去到竹城㗎啦。咁喺外邊出翻去咧就已經係正門，即是行去以前交易會嗰個門，或者叫東方賓館或者中國大酒店嗰個門，咁啊好易認㗎啦嚇。坐地鐵就用呢種辦法。我覺得大家如果嚟咧，我建議打車，係啊，唔係唔好啊，咁樣行下唔係唔好嚇，好，但係咧你好容易行錯。但係咧，如果你唔行錯咧，你就會有好多樂趣。譬如話可以喺公園行啊，又或者好似先頭咁見到貓咪係會走出嚟同佢玩嘅，好熱情嘅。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大家有機會過嚟呢度試下味道竹城，咁咧好容易記錯佢名嘅味就係味覺嘅味，稻就係稻香個稻，即係稻水稻嗰個稻，竹城就係咁解啦。下集見，拜拜。啊！我啱先咧仲話105路巴士執咗添，原來仲係有嘅嚇，唔好意思更正。係，如果冇有中酒食街咯。食街，不過中酒食街冇依度環境咁靚嘅。係啊，冇咁有特色咯。不過咧最好都係，即係如果你係話最好啊幾個人咁，你就坐戶外啊幾舒服下。又或者對面呢度交易中心都整到好靚。交易會以前嘅舊交易會。嘅側邊唔係呢個位置嘅，同埋咧嗰度過去咧就係苗圃啊。最後咧就講埋中國大酒店今晚嘅房價。啱先我查過啦，手機唔 show 俾大家睇。今晚即刻去住同一間房間1117，即係4位數啦，已經要。咁啊，中國大酒店係靚嘅，呢個無庸置疑啦。但係如果因為今晚星期五晚啦，梗係貴啲嘅，而且即住喎。但係如果去到星期日晚入住嘅話咧，650幾，咁啊價錢爭咗500幾蚊，400幾500蚊咯。仲有呢度有個好處就係有車翻去。
係啦，翻香港、翻澳門都係有嘅，甚至乎咧再前少少咧嗰個位置咧，仲有車翻深圳添嗰度。我仲以為咁夜就冇㗎啦。嗱，呢部巴士邊度㗎？清遠咯，呢個翻清遠嘅，啊前面又有翻深圳、珠海嘅，幾方便啊！咁啊，而家8點翻到去，咪10點鐘咩都到啦。嚟到呢度，老婆話係都叫我睇下咁。呢度咧廣州火車站係可以睇得到咧城軌㗎。呢度咪惠州咯，西湖東㗎啦，西湖東惠州嚟㗎啦呢度。惠州啦，即係你係一路去呢個東莞啦、大浪啦。即係其實你係可以坐地鐵一路去到東莞啦，惠州嘅，你想南涌就係南沙啦，東莞呢度蓮花山。咁你可以一路坐地鐵，你翻嚟長隆，翻到去長隆，珠江新城，跟住番禺就係大學城咯，跟住一路去一路去，再去順德北，哇勁啊！張橙，再去佛山，跟住去到肇慶，北面咧，哇！你睇北面，北面都有咁樣，北面都有嘅。白雲機場去到清遠，我錯過啦，去到清遠嘅，好快嘅都開燈，但係冇人咯，夠晒快。呢一條係南海嘅，南海一條地鐵。我今朝咪就係呢度咧。呢度順德咯，所以廣州就係即係你隨便坐地鐵都可以去到好多地方。